Hello， 大家好，我係肥仔。Hello， 大家好，我係小陳。今期咧最主要係想俾大家介紹呢個，唔係呢部，呢部係嗰啲 notebook， 介紹呢個可以連接我哋 notebook 用嘅屏幕嗰啲擴展片，就係一個插落呢個平板之後，佢可以多一個屏幕出嚟睇嘅，或者連手機都可以嘅。就而家同大家介紹下點樣操作啦。譬如我哋平時做下啲文書啊，嗰啲。跟住我哋做文書，跟住有兩個芒嘛，我哋可以呢個拉過去嗰邊，去拉過嚟呢邊嘅，跟住你呢邊嘅話就可以做下嗰啲睇戲啊，或者做其他嘢睇股票啊，呢啲都得嘅。最勁係咩咧？最勁係如果你喺呢邊，例如我重新開個 Apps， 例如你喺呢邊嘅話做嗰啲文書嗰啲啊，或者睇戲呢啲啊，跟住呢邊有啲要操作嘅話，你睇呢個芒，呢個都可以手寫操作嘅都得嘅。我呢個可以觸摸㗎？係可以觸摸嘅，嗰啲都得嘅，觸屏嗰啲都可以嘅。大啲啊，或者細啲啊，嗰啲都得嘅。咁呢個可以打開幾個 Apps 啊？佢應用。然後佢其實嘅話就同我哋電腦係冇咩分別嘅，可以你4、5個、5、6個都得嘅，因為佢係我哋嗰啲平板咁樣拉過去，就相當於係同我哋平板係連喺一齊，兩個芒啫，大啲啫。最主要係睇你個平板。咁呢個嘅話就係我哋係做嗰啲 Excel 啊嗰啲啊，係你即係呢邊就可以睇嗰啲股票啊，或者睇嗰啲其他。係啦，你呢邊可以做文書，呢邊可以睇戲嗰啲，咁樣你話一個屏幕可以多啲大啲出嚟嘛？跟住同樣都可以操作嘅，我呢個滑鼠都可以滑到呢度啦，大家可以睇到，我呢個滑鼠都可以滑到呢度啦。跟住呢邊仲可以出芒嗰啲都得嘅，出芒嗰啲都得嘅。最方便嘅係咩咧？佢呢隻係唔使插電嘅，就我哋一條多功能線，一條線直接就可以搞掂嘅啦。跟住就係用晒嗰啲平板嘅電，就唔使另外再整條線落去啦。但係如果嘅話，如果大家喺 office 啊或者嗰啲有電嘅地方想平板慳電啲，咁裏邊都有一條線嘅，專登插電線嘅都得嘅，或者你用平板嘅電都可以嘅。哦，或者插吊袋做嘢都係 OK。係啦，仲有佢呢隻嘅話係可以支援到我哋手機嗰啲都 OK 嘅。我而家俾大家試下我哋手機，例如我哋手機而家就可以直接同步啦。跟住大家可以睇到佢係冇延遲嘅，唔會我即刻電咗之後翻去，佢就即刻翻去啦，係嘛？佢係冇延遲嘅。跟就算你手機係縮屏嘅話，佢都會變成橫屏嘅，大家可以睇到啦，佢唔會有延遲嘅。仲有佢呢個方面嘅話，佢裏面都有喇叭嘅，因為佢裏面仲有送埋一條線嘛，呢個 HDMI 線，就你呢個插到呢個顯示屏，HDMI 就好。跟住呢個就插個電視盒子，跟住電視盒子就插個電源線，咁就可以做似一個電視咁樣使用嘅啦。可以當一個電視咁樣用都係 OK 嘅。係啦，因為呢個最主要係可以 touch mon， 跟住又方便，就你喺屋企嘅話都可以用當電視用啊，或者投屏用啊，或者係攞到 office 做嗰啲多一個電腦用都得嘅，係非常方便嘅。而家呢隻嘅話係俾到大家係780蚊，係又可以 touch mon 又高清嘅，4K 個屏，係啦，15.6寸嘅，係呢個係15.6寸嘅，跟住仲有配埋呢個圖，呢個圖好方便嘅，你就算帶出去旅行又唔大。第二樣介紹嘅產品咧，就係我哋而家最新出嘅骨傳導耳機，但係佢有咩特點咧？大家唔知有冇睇到佢呢隻可以影相嘅，可以拍照，就似我哋個拍照眼鏡嗰啲一樣嘅。佢個好處係咩咧？就係我哋戴住嘅時候，我哋平時嗰啲踩單車啊，或者跑步啊，跟住如果有咩好睇嘅嘢，或者突然睇到有人嗌交啊，呢啲你唔方便攞住手機攞出嚟影佢哋話，咁就可以用呢個撳兩下，佢就可以影到啦，佢就可以影到你。撳一下嘅話，佢就可以拍照。如果佢呢個仲有個功能嘅，佢有個錄音功能。錄音功能嘅話就係撳3下，佢就可以錄音。就例如有時候我哋喺傾偈，咁我唔方便話錄視頻啊，或者我想記錄你講咩，我撳下3下，跟住佢就可以錄埋嗰啲音樂都可以嘅。仲有佢呢個像素都係好高清嘅。俾大家睇下裏邊嘅功能佢有一個 Apps 嘅，我哋連咗藍牙耳機之後佢有呢個 Apps 連接嘅，佢有拍照功能、錄像功能、錄音功能呢啲都得噶仲有佢可以支持到嗰啲視頻，你要拍幾分鐘啊，最長係5分鐘。跟住嗰啲聲音調節，你中意高低音嗰啲都得嘅。仲有佢呢個有個 AI 提問，AI 提問嘅話就例如我哋出去玩睇到一樣嘅嘢，我哋唔知係咩嘅話
我係影相就咁樣，類似咁樣啦。我影咗相問佢話，我面前呢個係咩嘢？佢就話呢個係 power bank 啦，都好準嘅。呢個係咩咧？佢呢個係個耳機啊，佢幫你翻譯到。仲有佢呢個有個翻譯功能，佢個翻譯都係好準嘅。我而家試俾大家睇。轉英文啦，廣東話轉英文。今日天氣好熱㗎，我好想飲凍水。佢好快哦，係好快，跟住佢又好準。你講英文嗰啲都可以翻譯到，或者其他語言佢呢個特點係咩咧？佢裏邊有156種語言可以俾你選擇。165種，唔好意思，裏邊有165種語言，就基本所有嘅語言都齊全晒嘅啦。所以呢個耳機嘅話就你戴住係任何國家都可以用到嘅。係啦，基本任何國家嗰啲翻譯到，你就可以即刻翻譯到，或者你想聽佢講咩，你都可以撳呢個，直接就可以聽到佢講咩啦。跟住佢裏邊就有呢個可以睇到我哋嘅相冊啦，例如我影相嗰啲啊，大家可以睇到啦，呢啲畫質。呢個畫質係高清嘅，聲音都幾好喎。係可以做到收音啊，因為本身佢呢隻係打電話嗰啲都冇問題嘅，因為佢打電話、收音、運動跑步佢都唔傾甩嘅，全部都冇問題嘅。因為我自己都有試過打電話同人哋溝通啊，佢都可以聽得到。佢有兩個顏色，有黑白色，係非常靚嘅，係啦。就係呢個觸摸嘅話，佢係呢度嘅，做工做得非常好。佢咁樣觸一下嘅話，點一下就得嘅啦。又可以觸摸，又可以撳掣。係啦，價錢又平。呢隻嘅話俾大家嘅優惠價錢嘅話係，又可以做耳機用啦，係咪？又可以拍攝用啦，係咪？呢隻係俾又可以翻譯用啦，係咪？呢隻俾大家係199俾大家，199蚊。係啊，非常之抵嘅。咁好抵喎！係呢隻係非常之抵嘅產品啦，真係。你買一個普通嘅嗰啲骨傳導耳機都要180蚊。所以點解咁耐冇更新視頻咧？就係想有啲好嘢先介紹俾大家嘛。呢個就係我覺得係非常好嘅。又係我哋平板啦嚇。點解要介紹平板咧？就係呢隻 size 係細隻。我哋呢排之前賣得非常好嘅 BMS 8.7寸，但係之前有段時間斷咗貨嘛，而家係重新到貨啦。8.7寸細個可以插到卡，打到電話，出街嘅話就可以用到，唔使話 WiFi 都可以用嘅，因為你插上數據卡之後都可以睇 YouTube、打電話、上 Google 啊呢啲全部都冇問題嘅。最主要係我哋呢隻係有而家更新埋有卡拉 OK。可以睇埋電影、電視，睇埋直播、綜藝、動漫 M+D+，跟住佢仲可以人臉識別，因為有啲平啲嘅平板佢係唔支援到我哋人臉識別解鎖嘛，佢呢隻係可以支持到人臉識別解鎖嘅。呢隻8.7寸嘅平板咧可以插埋卡嘅，大家可以睇到佢呢個位置有埋卡槽位嘅，就你攞出嚟之後插張卡，你拎到全世界無論係美國、加拿大。之後就可以用到啦，就似一個電話咁樣正常用嘅。仲有佢咁勁嘅功能可以睇到啦，你嘅代表呢個 Apps 係我哋 BMS 專用嘅，裏邊有埋嗰啲 M+D+嗰啲 SBO 嗰啲廣東話港產片嗰啲啊，仲有嗰啲綜藝啊嗰啲啊，仲有嗰啲直播台電視台啊、大陸台啊或者香港台啊。台灣台啊，話咩台都有啊，美國台、加拿大，哇睇都睇唔晒啊！喺呢度啦，咩國家都有係咪？係啦，大陸、港澳、香港、新加坡、馬來西亞、美國、加拿大、日本、韓國、印尼、泰國、菲律賓、越南、印度、英國，體育台呢啲啊，新聞頻道啊，細路仔嗰啲頻道啊，就基本買咗呢部機之後，你就唔使擔心話有咩睇唔到嘅，樣樣都可以俾你睇到嘅。但係拎住呢一部機去邊個國家都可以用，係咪？係啦，你可以打電話，又可以隨時隨地煲劇，全部裝過。係啦，跟住你就算擺喺褲囊，你出門唔想話嗰啲拎嗰啲背囊嗰啲擺喺褲囊都得嘅啦。真係好細喎。係啊，因為8.7寸，最主要係質素好，係佢呢個質素係非常好，佢係做到係4+128G嘅，跟住佢呢度位置大家俾你睇下。呢個位置係可以借嗰啲 RAM 過去嘅，因為我知有啲人係驚話嗰啲4G RAM 唔夠快嘛，但係唔使驚，其實4G RAM 嘅話，你平時用嚟打電話
睇 YouTube 睇係夠用嘅，但係我哋經平時打機嘛，所以我哋可以做到加 link 嘅。如果4G link 唔夠嘅話，可以喺呢個128G 裏邊借多，最多可以借到25GB 過去啦。咁樣你打機都完全冇問題嘅。咁佢嘅 link 就可以變成20G嘅係咪？個 link 就可以變成4+20變成24。哦，24G啊，係啦，好快喎。係跟住像素嘅話都唔使擔心嘅。我哋呢個前置鏡頭係500萬像素，後置鏡頭係1300萬像素。我哋電池係做到6000毫安，就相當於我哋嘅電池係比呢個平板手機嘅電池仲大2000毫安左右差唔多，所以你拎出街用一日完全冇問題嘅。買呢啲平板嘅話嚇，同樣都享受到我哋之前嗰啲服務，例如話送埋嗰啲保護套啊、keyboard 啊、滑鼠啊、藍牙耳機筆啊，呢啲通通都送埋俾大家，仲有芒貼，仲有嗰啲而家嗰啲一機一碼嗰啲可以睇晒全部嗰啲卡拉 OK。或者中意打遊戲，我哋仲送埋天碼俾大家。在天碼嘅話，其實好多朋友都知道，之前係要加錢嘅嘛，有啲加150蚊到啦，差唔多嗬。而家係免費送俾大家，仲有1機一碼都係免費送俾大家。但係大家話會唔會話加咗咁多價錢又貴上去咧？唔會嘅，而家價錢都係俾到大家係980蚊，同之前一樣。哦，唔使1000蚊就可以有嗰啲直播啊，然之後電影電視啊，仲有嗰啲天碼，係啊，全部都有。係包括手掣啊嗰啲全部都有晒嘅。哇，成套啊！依家俾大家介紹下呢款新款嘅水果牌 Polo 收耳機，全新最升級版嘅呢個，有埋嗰啲出心跳啊，仲有嗰啲調音啊、定位啊呢啲全部都有，哦1:1嘅。哦，有呢啲，仲有個都有。係啊，就你戴上去之後咧，可以出到你嘅心跳我啊呢啲。而家試下。其實你試下，戴上去可以開始測試，佢而家 check 緊㗎啦， 90。超緊， 75最新心跳86。係佢而家檢測緊，係但有個平均嘅83啦，正常。哦，呢個就係我嘅心率啦心。跳係。跟住呢度仲有個血氧，血氧嘅話就係邊都有啊測我嘅血氧嗰啲幾多啦，呢啲。仲有呢個有埋嗰啲定位啊，就算你個耳機唔見咗，你都可以揾到佢位置嘅嚇，係啦，而家係畫屏筆啦呢度。好準嘅呢個。仲有就算你呢度可以放聲，可以查找佢嘅位置，就叫耳機出聲啦，或者導航過去揾佢啊都得嘅呢個。仲有呢個係可以調嗰啲音效嘅，就每個人中意嗰啲音效唔同嘅嘛，可以自己調自定義啊呢啲都可以嘅。仲有佢呢度。就去滑動調大細聲啊、降噪啊，呢啲全部都有嘅。呢個降噪真係非常勁，可以燒到嗰啲噪音90%差唔多。呢個仲有通透模式啊都可以。我頭先自己有試過嘅話，嗬，講真嘅，呢個降噪效果係比我哋之前買過嗰啲悅府嗰啲耳機嘅降噪效果係會更加好啲嘅。好，因為完全唔同嘅效果真係，大家如果過嚟鋪頭試下先可以試到嗰啲降噪嗰啲效果。仲有埋翻譯。翻譯嘅功能都1:1有。啊，仲翻譯機咁樣一樣都可以翻譯嘅呢個。就例如依家講廣東話，佢可以幫我轉成英文，翻譯好快嘅，即刻就可以翻譯出嚟。仲有佢有唔同嘅模式，呢度雙語模式咧就係一人一隻耳機，就係對我哋可以傾偈啊咁樣。例如講廣東話，佢可以即刻轉成英文。咩語言都有，基本上全球語言都有啦，165種語言，廣東話、英文啊，常用嗰啲國家語言全部都有嘅。仲有呢個有個睡眠嘅話，就有啲人瞓着嘅時候中意聽嗰啲話雀仔聲啊，或者流水聲啊呢啲啊，佢呢個戴住嘅話都有呢啲可以嗰啲空鳴聲啊，或者雀仔聲啊呢啲啊，有10個聲音可以俾你㗎。跟住呢個睡眠模式啊呢啲啊，有好多種真係超級勁。仲有呢隻嘅話，頭先有試過打電話，大家好多人擔心話揸車打電話嗰啲收音效果唔好啊，或者呢啲其實唔會嘅。呢隻我試過係收音都係非常好嘅，就打電話都完全冇問題嘅，降噪效果又好，比我哋之前介紹過嗰隻悅府係仲升級啲嘅。但係我知大家肯定會話，我話咁升級咗價錢係咪又貴啲咧？唔會，大家係優惠價錢係168蚊俾大家。168蚊。係升級唔升價，反而最更貴。
升級不升價，反而在降價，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啊，真係非常之好。係啦係啦。係啦，就介紹到呢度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加下順便我哋嘅微信，跟住有咩唔明或者想知道咩產品或更加詳細嘅資料，都可以問我哋攞啦。哦，或者唔方便過嚟，我哋都同樣可以寄到香港去，500蚊就可以包郵寄到香港啦，唔使運費。其他國家嗰啲地方都可以嘅，美國、加拿大都可以嘅，只不過運費就需要你自己俾啦。拜拜。